沙鄉海柏灣畔呢邊嘅1/4別墅咧，呢邊嘅地勢咧係屬於比較平嘅，可以睇到呢度嘅話咧，花園亦都係比較大。你睇下側花園嘅呢一個位置，可以做長者房、做廚房同埋做洗手間咧，呢個空間都係比較舒服嘅。然之後過嚟睇下佢嘅前花園，前花園呢度嘅話，將呢埲牆突咗佢，搭埋一個棚過嚟呢邊咧，呢個前花園嘅空間感亦都係夠大夠舒服嘅。呢個海柏灣畔咧，屬於嚟講咧，佢個地勢係比較靚嘅。呢排嘅別墅嚟講，亦都係比較少放出嚟賣嘅。依家我哋所睇到嘅咧，亦都係港澳業主嘅度假屋嚟嘅，而且嚟講咧，佢個裝修保養咧係比較好嘅。咁當其時咧，好多業主咧都係直接翻嚟咧就拎包入住啦。睇完咗1樓之後咧，我哋睇下2樓。2樓咧一共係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嘅，同樣咧都係1/4呢啲格局嘅。3樓嘅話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帶埋一個露台嘅。呢一款別墅咧比較少人放出嚟賣嘅，因為呢邊嘅位置地理位置比較靚嘅。咁如果話呢款別墅自己要重新裝修嘅話，30零萬就全部搞掂啦。如果我哋稍微裝修嘅話咧，可能10零萬左右就 OK 啦。如果話我哋唔想將個廚房啊、洗手間啊移出嚟嘅話咧，10萬8萬亦都可以直接入住啦。咁啊，你想點樣裝修嘅話咧，你可以嚟連接大方，大方一齊同你探討。咁啊，呢一個價錢咧，依家目前呢個位置咧，130幾萬就可以啦。咁呢款別墅更多詳細嘅信息，或者你又想傾價錢嘅話，你嚟聯繫大方了解詳情。